今集會帶大家去食牛腩牛雜打邊爐，有多款新鮮蔬菜任食，今餐人均又係100蚊都唔使啊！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又係嚟到水圍食嘢。今次呢間餐廳就喺福民站 C 出口可以行過去。呢間醬煲煲主打食牛腩牛雜煲。餐廳雖然唔係好大，但我哋平日7點嚟到都唔使等位嘅。餐廳裝修係新式嘅大排檔風格，環境都幾企理嘅。每台都有個籃仔俾你出去拎菜用嘅。呢個雪櫃入邊嘅菜全部都係任食，款式都幾多㗎。呢度有個醬料台，而醬料台側邊呢，仲有成大兜砂鍋白粥俾你任食。但打邊爐配白粥，小明就冇興趣試啦，呵呵。我哋叫咗個158蚊嘅2人餐，入邊有個前菜西芹拌腐竹，西芹切得粗幼適中，入口爽脆清甜，完全冇渣，腐竹嫩滑得嚟帶啲咬口。作為開胃菜真係幾唔錯，清新得嚟又唔會太清淡。套餐入面除咗呢個之外，前菜仲可以揀花生或者蘿蔔，但呢款西芹拌腐竹相信會比另外2款有特色啲啦。今次試咗呢度嘅招牌清燉牛腩牛雜煲，湯頭清澈得嚟，味道都幾香濃，完全唔會油膩。牛雜處理得相當乾淨，絕對冇令人擔心嘅異味。牛腸煮得夠腍身，入口帶啲油脂香氣，越咬越有味。牛肚就稍微有啲韌，可能要煮耐少少會易咬啲啦。最正係牛肺，口感滑嫩得嚟帶啲彈牙，吸滿湯汁之後都幾好食。牛腩份量都算足，半肥瘦啱啱好，腍得嚟又唔會散開。整體嚟講係個質素都唔算差嘅牛雜煲。套餐入面仲有呢個炸腐竹，炸腐竹係打邊爐必點嘅配料啊！呢度嘅炸腐竹金黃酥脆，睇落都好似幾新鮮。浸落熱湯之後，好快就吸滿湯汁，入口既有腐竹本身嘅豆香，又帶住牛腩湯嘅精華，咬落去嗰下真係好滿足，食落又冇油益味，都唔錯啊！套餐包嘅任食蔬菜絕對係亮點，莧菜、生菜、娃娃菜款款都翠綠新鮮，睇得出係每日新鮮入貨。淥熟之後依然保持爽脆口感，菜葉部分特別清甜，同濃郁嘅牛腩湯底真係好夾。雖然有任食嘅潮汕砂鍋粥，但小明就鍾意食公仔麵多啲啦。我哋另外加咗1份蟹黃麵4個9，淥埋個公仔麵嚟做結尾就夠晒滿足啦。總括嚟講，今次呢個158蚊2人套餐性價比都唔錯。呢個價錢仲要包埋砂鍋粥同任食蔬菜，喺而家呢個物價飛漲嘅年代真係難得。講一講今餐一共食咗幾多錢啦？我哋叫咗個大眾點評嘅2人餐，158蚊。我哋揀咗清燉牛腩牛雜煲、炸腐竹、西芹拌腐竹、任食蔬菜同埋潮汕砂鍋粥，連埋我哋另外加咗1份蟹黃麵4個9。今餐2個人一共食咗163蚊，最後再帶埋大家行過去餐廳，喺福民站 C 出口出嚟之後，向右手邊方向行，嚟到呢個位之後再轉右，一路直行再轉左，去到呢個路口之後過對面馬路轉右。之後再一路直行就到呢間醬煲煲啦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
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